好嚟啦，衰仔去酒櫃嗰度攞支孖精，支孖精4襯8㗎。老豆呢幾個老嘢一杯燒酒一個餸就坐成個下晝，電費蝕俾佢哋。唉，你食咩啊？啲街坊幫襯20幾年㗎啦，從你找條片嗰陣睇到你大㗎啦，細個仲湊過你接過你放學咧，冇佢哋幫襯點湊到你大啊？老豆呢個阿伯係咪有啲問題啊？喺度走嚟走去唔知揾咩？哦，阿梁伯啊，佢年紀大，有啲老人痴呆，佢坐陣就走㗎啦。你揾個位俾佢坐陣啦，我打電話叫屋企人嚟接佢。老豆，你又開飯店又開士多，忙都忙唔過嚟啊！士多嗰邊仲成班細路仔睇電視嘈喧巴閉啊，拚走佢哋啦！咩拚走佢哋啊？等陣佢啲老豆老母收工之後過嚟接㗎啦！你細個放學成日喺度等返家長蚊臉等我收工，咪一樣？老豆啲外賣點解係要自己送啫？叫外賣要送唔到咩？呢幾個外賣係附近啲老人家㗎，人哋手機又唔識用，點解外賣啊？再加上年紀大行路又唔方便，今日仆親點算啊？跟住叫你送外賣，好失禮你啊！老豆送完外賣啦，嗰個七婆又嚟我哋間士多賒2隻雞蛋一包榨菜啊！咁去攞俾佢啦，又賒俾佢啊！之前賒嘅都未找數嚟，人哋老人家一個人湊2個孫，老豆老母又唔嚟，老人家邊有收入啊？幫你就幫啦！老豆。嗰個僆仔食完冇錢俾，仲話要支可樂喎。哦，嗰個豪仔啊，冇俾飲料佢老豆老母話佢成日飲飲料唔食飯啊，啲錢唔使理㗎啦，月尾佢老豆老母會過嚟俾㗎啦。老豆，天氣預報話等陣有大暴雨喎，咁你陣去對面幫阿三婆收臘味先，佢出咗仲未返啊，順便幫佢收埋啲衫，咁我依家去啦。仔，我都想你以後可以接我班啊！如果唔係，以後啲老街坊都唔知去邊度打躉，啲細路放咗學之後又唔知去邊度等。